請保姆喎，保姆帶兩個喎，保姆，唉，但揾一個保姆都氣死。揾保姆啊，好麻煩㗎，咁上下又要加價，咁上下又要扭借扭啦，唉，好麻煩嘅。係啊，佢帶你帶得三頭幾個月熟悉咗啦，咁佢同你講喂，呢個錢唔夠喎咁你加唔加俾佢啊？唔加俾佢，你收唔收喺你手上？我哋小區嘅都好似都係咁樣。唉，好麻煩嘅。佢仲會咩約埋出嚟就開始討論價格啊？係啊，佢哋一個團隊。咁啊，成日話咩？咁你好怕㗎嘛？又擔心佢走係咪？唔係擔心佢走啊，擔心佢虐待啊。咁啊？咁你細路仔好似你細路仔咁一兩歲俾佢去啲就識啊？咁又係。啊！你唔俾錢我掹緊㗎啦，即係好似導遊咁，係嘛？好麻煩㗎，我都唔知請咗幾個保姆啊，成日換嚟換去換嚟換去。你家婆同埋你阿媽肯幫你啊，真係好幸福喎。咁你家婆同你阿媽都幫唔到，都幫唔到啊？因為我哋呢一處都同你講啦，3、4個，佢點幫啊？咁又係。即係邊個都幫唔到。聽講話唔公平係咪？幫咗？唔係，佢話佢中意幫邊個就幫邊個，佢話我唔中意幫邊個就唔幫邊個。哦，咁啊。係啊，嗰啲家婆好有性格㗎，我哋嗰啲。咁咪不過通常都係幫拉仔嘅係咪？咁啊，梗唔係啦，長子的孫可能講大就大仔，即係睇下佢咯，佢中意。唔係通常都中意拉仔多啲嘅咩？好靚啊！你睇佢幾頭嘅。因為坐喺度幫你影相，有人錯喎，你唔好話喎。哇！等我嚟啊！嚇？